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係諗住分享我平時寫嘅手帳。咁如果大家有 follow 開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咁其實都知道我係有寫開手帳嘅。咁其實由最細本嗰兩本開始計起，呢個就係隨身日記，隨身手寫碎碎念嘅，係啦，有啲相喺度啦。咁佢裡面咧就係咁樣啦，咁樣有啲戲記錄生活上嘅嘢啦，所睇嘅戲啦，跟住啲碎碎念啦，同埋一啲抽咗啲盲盒啊，咁佢啲卡我就會擺喺度。咁呢個就唔係經常用，係真係有時出街突然之間有嘢諗有啲靈感或者有啲碎碎念，即係有啲啟發嘅時候，我就會寫係用呢本簿咯。但係一般都會主要都喺屋企嘅時候先有靈感嘅，平時出街就好少嘅。跟住呢個係打卡嘅簿啦，咁佢呢度咧，第一個就係咁，當然有個塔羅牌喺度啦。跟住我以前間鋪頭嘅週年開年飯啦，呢個咧就係主要都係記錄每一日用到幾多錢啦。跟住呢個就係記錄心情啦，係啊。跟住呢個就係記錄每個月有冇嚟 M 啦。跟住啲收納袋仔啦，飲咖啡打卡，睡眠記錄，跟住記錄磅數啦，跟住呢啲都係打卡位啦，有冇做翻工啊？即係每日會做嘅 checklist 咯，跟住有啲空白咗嘅，咁其實係我懶啫。咁跟住就每個月都有咯，呢度有一年嘅份量咯。咁跟住呢兩本咧最常用嘅呢個就係感恩日記咧，就係今年先開始，26年先開始，咁佢26年至到30年。呢本就係由24年開始用嘅日記啦，即係小日記啦，係啊，3年嘅。咁呢本就係呢本係我24年開始用嘅，咁佢就嚟完結啦。咁我遲啲就會用到26年我就開本新嘅啦，咁佢已經買咗噶啦。呢個就係我26年嘅一個小小嘅日記啦，即係當日發生啲咩特別事啊咁樣嗰啲。嗱，而呢本咧無印嘅咧，裡面啲封面係咁樣啦，係啊，有我嘅男神，係啊，跟住呢個係亦都係稍為長篇大論嘅日記簿啦。呢個即係有時諗唔明啲嘢啊，或者有啲嘢諗唔明啊，咁就會用呢本簿去記錄情緒啊，或者係有啲諗唔明嘅嘢，我就會寫喺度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實體版嘅 schedule book，呢個就係我嘅 schedule book 啦。咁你見到有中文有韓文，咁其實我有。呢個就係我每一日都會用嘅嘢啦，但係最近又懶咗啦，冇乜點用啦。有啲裝飾喺度嘅，係啊。呢個就係呢個就係週計劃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平常日常會用到嘅手帳啦。咁其中一個唔經常用咧就係我嘅 study book。就係有嘢要學嘅時候，我就會用到佢。咁嗰本我攞出嚟俾大家睇，等啦。OK，咁我又翻到嚟啦。咁呢本 A5 咧就係我嘅 study book 啦。咁佢裡面有好多有相喺度啦，有嗰啲
其實用好少嘅，有啲係食譜啦，有啲我係學急救嘅時候用到嘅一啲課程嘅錄線啦，佢成日手寫嘅錄線啦。咁有啲咧就係煮飯、煮飯嘅一啲錄線啦，即係例如我咁樣煮，第一次煮係點樣，有啲感受啦，煮前煮後嗰啲感受啦，亦都有韓文嘅錄線啦。呢個就係主要都係我嘅 study book， 咁就唔經常用嘅。好，呢個星星人版本咧，就係我啲寵物嘅記錄啦，生病記錄啊，磅重啊，出生日子嗰啲記錄啦。咁佢係啊，冇錯，我係有整佢哋嘅身份證。呢個就係奶茶啦，跟住有帝君、帝君啊，同埋 Oreo 啊。咁佢呢啲就係佢哋嘅，呢個就係空頁一版嘅。咁呢啲就係佢哋啲體重記錄啦，係啊。佢哋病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記錄咯。最主要最身體最弱嘅咧，其實今年就不相伯仲啦。其實佢哋都好少病，係啊。最主要都係幫佢哋記錄佢哋嘅體重啦，係啊。有時係啊，就係咁。咁呢一本咧就係5年日記，就係27年到31年嘅。咁呢個就未用嘅，呢個就未用嘅，但係我就會買定啦。係啊，佢有個書衣，唔係即係外保護殼啦，因為佢係燈塔嘅，其實佢係燈塔嘅，其實佢係燈塔牌子，咁我就買定啦，係啊，趁佢仲有貨嘅時候，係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，bye。